Hello YouTube，又係士多玩生存之林。上一集呢，我就打錯咗，打到第5集，應該係第4集至啱。拍呢段片之前呢，我就偷玩咗一陣，起咗間屋啦。呢間屋。今集呢，我就唔諗住開有怪嘅，因為我哋仲未有，即係我哋有裝啦，不過打返嚟嘅，我哋就諗住掘多啲礦，再嚟，即係再繼續我哋嘅冒險。掘礦呢，就係要咁樣掘嘅，掘到一定嘅深度呢，就用魚骨咁樣掘啦。咦，掘穿咗，OK。好啦，開始用呢個。之前掘咗幾嚿鐵之後，就儲埋就整咗呢嚿嘢，好廢嘅一個鐵狗。繼續掘啦，掘2個礦道。呢個應該咦，掘穿咗天咁啊！呢度天然礦道，咁就喺度掘啦，就係驚上返去啫。今日我哋學校呢，就考試放半日，所以先有時間嚟拍片。哇，倒落嘅！哇，好難上返去。所以呢間就係我哋嘅新屋啊，唔係我嘅新屋。軍人 Elvin 佢就另起茅灶係嘛？唔知。反正呢間就係軍人 Elvin 佢哋嘅屋。我嘅按鈕攞返先。呢個屋用咗5分鐘定係唔知幾耐，反正即係點樣講啊？食緊中午飯就臨急臨忙咁起咗呢間嘢。OK 嘅都外觀上係唔錯，只可以2樓，不過未整好，即係都唔算係2樓嘅陽台啊平台。不過起2樓呢個可能性都會考慮嘅。如果你哋想我起2樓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，可以叫我起2樓或者起其他嘢。不過唔好太大工程，呢個就變咗建築地圖，唔係生存之林啊。點樣做嘢啊？揾個靚啲嘅位先。呢個位咧應該係冇鋼洞啩，係咯，冇嘅呢度。咁就呢度起啊，呢度封咗佢先，係俾人以為呢度係鋼洞，之後落咗去俾我玩咗。我都係想玩你哋嘅。軍人 Elvin 佢哋咧，應該會下一集再繼續同我哋一齊拍做乜嘢啊？哇！咁黑仔係嘛？呢個咩啊？地下水源。我超黑仔咯，個礦掘到咁。求其啦。唉，勁黑仔啊！今集。封我啲水先。冇氧氣。我買咗 Battlefield、Battlefield 3同埋嗰個 Call of Duty 嗰個新，即係嗰個星球大戰嗰隻 Call of Duty。我考慮緊拍唔拍嗰2個遊戲。如果大家想我拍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，都係一樣。有咩事情想講嘅話，或者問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。不過我睇下點樣先啦，我要研究下點樣用 PS4 嚟拍嘢，即係我而家未，即係用 PS4 未試過拍嘢，所以拍多遊戲片可能都唔會咁快出嘅。好啦，填完窿窿啦，整個稿先。呢，整呢個先，再整，咦冇到嗰個嘅，點解嘅？我睇陣先啊，整理下啲嘢。
整個佢。呢次用晒，好慘！哇，做乜嘢啊？了斷性命。又唔覺得啦呢度。報廢，用啲危險喺中間揾一個點，我底中間揾一個點，埋啲落去就咁啦。我諗到呢個即係之前試過錘石掘啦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嘅，就掘礦嗰時有鑽石掘到啊嘛，之後跌咗落熔岩，就喺嗰度諗咗好耐點樣可以錘石掘又冇事咧，就諗到呢個方法。轉頭翻嚟，好啦，翻嚟啦，揾到鐵啦轉。咁少嘅，有個運氣一直都唔差喎。可能運氣一直咁差啊？點解？咁耐先到嗰個一小啲嘅鐵，真係幾猛！個包上翻去，打咁耐先得個。快啲翻上去啊！哎呀，借到啦，得咗！哇 no！ 我喺邊度㗎？呢度。哎呀，點算啊？得，要諗計仔翻嚟。水得唔得咧？通啲水過嚟，呢度先可以游落去。搞掂。唉。
最後的曙光，搞掂。仲要慢啲冇啲先。搞先。今集你就開始探險啦。有洞天喎，原來。下一集先啦，因為一個人好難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地方，海邊有無敵海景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呢又差唔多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